你中意接邊種多啲 ？ATM 佬，ATM 佬，我都想要，我都想要。我哋可以發掘下關於妖精佢接調教嘅時候嘅一啲心路歷程，因為你知啦，我咧就淨係口嗨啫，我就從來未搞過呢啲嘅。我都想試下究竟係一個咩感覺。唔好意思，我非禮咗先。死變態！想問下你小朋友，佢係點樣開始去調教？你冇理由一嚟 po IG 或者 po Facebook po X 咁你通常呢啲就同人哋講話，你可以 pay 我，我就調教你。唔係，咁呢啲通常啲受眾都係 M 多嘅，唔係本身戀足嘅話，呢啲咁佢哋收費會調教有冇進入嘅過程啊？即係淨係玩佢啊？係啊，即係唔需要俾佢進入，亦都唔需要幫佢啲乜嘢。通常都冇嘅，或者佢哋會自己嚟咯。通常做啲乜嘢？其實係好 customize 嘅，即係你每個人，因為其實調教嗰個範圍好大噶嘛，咁每個人中意嘅唔同，可能有啲人中意痛，有啲人中意唔痛嘅，有啲人中意講嘢，有啲人中意唔講嘢，有啲人有劇情有角色代入，所以你係要會根據每個人唔同，然後去整一個屬於佢嘅方案，即係唔會個個一樣嘅。通常係去酒店㗎啦。酒店或者其實香港有啲專門玩呢啲嘅地方嘅，但係圈外人唔會知咯，即係佢哋會有啲籠，即係好似人咁大啦，跟住有啲工具，即係好大個 X 咧拍戲，你見到嗰種咧，但係好大個嗰啲刑具，但係嗰啲你係圈外人係唔會知地方，你要圈中人你先至會識朋友，你先要 book 到。嗰啲收費幾多㗎？哇！咁我都唔清楚，應該有段小通常都係嗰個時人計，唔係段小時計係啦。哦但係會係通常都係 M 去俾錢㗎嘛，佢哋會就包晒所有實費咯。咁你通常接呢啲調教咧，就淨係做呢樣嘢，會唔會話可能事前或者事後食個飯或者都會嘅，都會嘅。咁之後咧，即係仲會唔會傾偈其他嘢？定係話齋？會傾偈嘅，但係唔會傾到好 personal 嘅嘢咯，即係唔會透露個人資訊，即係你唔會話你喺邊度做嘢啊，邊度讀書咁樣，呢啲就唔講。你會可能都會講下啲可能感情啊咁樣，佢開心唔開心啊咁樣，呢啲都會講嘅。即係好似即係其實就係俾情緒價值佢咯。係咯。咁有啲唔係現實中調教啊嘛，有啲淨係可能需要語音、打電話或者係文字調教。嗰啲係咪簡單啲啊？你中意接邊種多啲？ATM 佬，ATM 佬。我都想要，我都想要，自己認證啦。係 ATM 佬。ATM 佬係即係佢好中意俾人榨取佢啲金錢嘅人咯，係咯。嗰啲通常有錢嘅定係冇錢，定係冇錢都會想做 ATM 佬？我唔知佢有冇錢喎，但係佢唔會俾好大個數嘅，都係幾百幾百、1000幾百咁樣俾啫。咩頻率啊？好難講噶喎，睇下嗰個人心情度。唔係，即係你睇下你個流量會唔會 reach 到呢啲人啊嘛？你付出啲乜嘢啊？點解你要付出啊？咁你係高過佢噶嘛？呢個權力喺上面噶嘛？你唔需要付出。即係好似嗰啲女王收啲，你俾我係冰涼嗰啲。係啦，你俾我係應該噶嘛？咪就咁咯。大家地位本身就唔一樣，你要代入呢件事上面。我真係冇諗過，我成日都喺度諗咧，即係其實都有人話，哎呀想俾錢我請我食飯嗰啲嘢，跟住我就喺度諗。佢想要喺我呢度獲得啲咩？我要俾啲咩佢咧？我係咪應該要陪佢傾下偈咧？如果我要收呢份錢咁樣，咁係因為呢個你諗錯咗咯。呢個價值唔係陪佢。係因為我個諗法就係佢冇理由咁傻噶嘛，即係俾錢我咩都。咁本身我就係貴過你咯，因為我真係從來冇代入過喎。因為大把人想同我食飯，咁所以我貴過你咯，我唔會想同你食飯，所以你要俾錢同我食飯咯。呢個係嗰個好痛商品價值啊嘛，經濟學嚟噶嘛，你明唔明啊？冇人想同我食。唔係啊，即係我個意思係假設一啲男士想同你食飯，咁但係好少有女仔會好想同一個男士食飯噶嘛，除非你話係你係 MC 咧，你係嗰啲明星咁樣，咁你個價值就唔一樣啦。即係其實就係價值，大家地位唔同咯。係啊。咁我地位高過你，你自願想俾錢我使，係啊，喺我呢度獲得注意。唔係，其實你俾錢我使呢件事已經係一個 privilege 嚟㗎啦嘛。長知識了，我從來冇諗過，我成日就喺度諗，佢哋其實係啲咩嘅諗法會令到佢哋咁樣做？係咪生活中成日俾上司壓榨，或者係勁唔開心，所以佢哋覺得咁樣可以發泄到？
其實我覺得每個人都唔同嘅，但係或多或少都有少少同佢哋。其實本身呢啲嘢都好心理學㗎，因為我自己係一個性癖呢啲嘢。我唔知點樣為之極 S， 但係我係絕對 M 唔到嗰啲咧。即係咧，如果我哋喐緊嘅時候咧，喺後面箍我頸咧，我會瞬間乾晒嗰啲，即係會瞬間冇 feel。同埋咧，如果即係無端打我屁屁嗰啲咧，我就會即係會瞬間覺得好厭惡咯。我會覺得你咩身份？你憑咩打我屁屁？我打你又差唔多，打我你憑咩啊？類似咁樣咯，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係要除咗床上面，你個人本身都係咁咯，即係喺生活上面。因為咧啲 fans 啊嗰啲，佢哋又話我好毒舌，但係其實我覺得好溫柔啊，但係佢哋話我好毒舌咯。佢話我好中意鬧人，好中意督人哋啲痛處，但係我又做唔到話走去收費調教，因為我覺得呢樣嘢要好自然地去鬧人，但係你我無端端去幫人哋去諗一段嘢去鬧人，我係做唔到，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好似好侮辱佢咁。但係現實傾偈上面咧，我無端端鬧你兩句或者係督你痛處，我會覺得好爽，同埋我覺得呢個係你抵死。但係你話收費調教，我覺得自己又做唔到呢樣嘢，我覺得好難其實。因為好難，其實你要好了解人類情感先可以做到，因為每個人中意嘅嘢都唔同。你不如去整篇論文，你可以讀大學咧，去呢個 Con U 嗰度去研究。唔係，其實性癖本身同心理學都係即係好大關係㗎啦，分唔開嘅。其實都大部分人點解會有佢嘅性癖，同可能佢過去啲經歷啊，係一定有啲關係嘅，唔會係你出世就有㗎嘛。呢啲嘢係一定有個起點嘅。我哋琴日咧，痴女 group 度咧就進行咗一啲少少嘅深入討論啦，就係關於大家以前嘅樣，一啲黑歷史啦。咁咧，妖精個樣咧，以前咧係一個好古早味 MP 女，冇講。咁咧嗰陣時嘅你係有冇 S 嘅呢一個因子係純粹一個冇㗎。嗰陣時咧，我係調轉嘅。嗰陣時我係咧拍拖嘅時候咧，我係一個好卑微嘅人嚟嘅，即係成日都做人哋第三者啊，中意親嗰啲都係單戀啊，有對象啊，佢哋對我好差，即係當我唔係人咁嘅時候鬧我啊咁樣啊，覺得我好醜樣啊，所以嗰陣時我係好自卑嘅。但係我覺得就係因為咁，然後我就走咗去另一個極端，你就覺得我唔可以再係咁樣啦。哦，係啦，你要係。所以其實佢以前唔係渣女嚟嘅，係因為俾人渣太多。係啦，咁你走咗去另一個極，其實可能你好想去。你幾時開始有呢一個轉變？喺我出嚟蒲之後。哦，即係大個之後啦，總之就係。可能你見嘅人多咗，你會發，你冇聽嗰句説話咩？就係你男朋友對你唔好，外面嘅男人都想對你好。哦，即係你會發現中意一個垃圾，但係其實你喺出邊係好有價值噶。咁所以你越多人去圍繞你啊，咁樣獻殷勤咁樣嘅時候，咁你咪開始知道自己係個價值咯。即係原來我好受歡迎嘅，我唔需要係啊呢啲人係啦流眼淚咁樣，咁可能你就慢慢就會走咗向另一個極端。你而家仲會唔會？哎呀，為一個人啊好心動，有打算編散自己啲後宮嗰類咁樣嘅感覺？即係唔會有呢個感覺啦。唔會，我會想越嚟越多後宮。一班係呢個女嘅喺呢邊，跟住咧嗰邊係男嘅咁樣咧。唔係因為同埋你邊一個？我覺得你係慢慢大個咗之後，你先至會覺得我值得咯。以前你唔知啊嘛，即係會周圍留情咯。唔係啊，係以前咧，我咪話以前我係一個好自卑嘅人嘅，即係覺得自己咩都唔好啊，自己真係好醜樣啊。咁但係你大個咗，你就會知道我值得咯。你做咗好多付出㗎嘛，可能你去保養，你去學嘢，你去提升自己嘅技巧咁樣，你去學化妝、學打扮，你付出咗咁多努力，咁你咪可以同自己講話我很值得咯。咁你就有呢個驕傲喺度啦。咁所以可能係咁樣先至會變咗好 S。同埋好似細個咧，永遠都係吸引渣男多啲，可能因為自己唔識諗。係啊，唔識咯，戀愛腦，諗唔通咯。以前你要我都係咁。活得好漂亮，人哋先會愛你啊！要愛自己先咯。發現自己愛嗰啲咧，未必真係好，但係愛你嗰個咧就可以，即係就你至少會過得好咯。係咯。咁今日都傾咗好多關於佢嘅一啲百合嘅一啲心路歷程，同埋大家點解揾佢調教，佢一開始接調教，同埋一個咩原因導致佢會咁大嘅情緒轉變，大家應該都好了解。我哋係時候應該説再見，同埋我哋要好好呢個深入交流下，睇下下一次可以傾點。
今晚你咧？我今晚就會過去同你深入交流下，一邊食嘢，仲一邊食下你 OK，一邊食下佢，咁樣去睇下下一次可以同大家傾乜嘢，或者你哋下一次想睇邊個女，或者係話你哋知道黐女社邊一個有興趣啲，邊個神秘啲，或者我幫你哋問下咯，可能下次就係佢咧，或者下次就我哋可以攜黐女社成班人咁樣坐喺度傾下大家嘅一啲性癖嗰類嘢，唔知咧，下次先講咯。咁我哋今日就係咁多啦，再見啦，拜拜。